今日跟我一齊去吹卡，今次再去到油麻地嘅商廈去揾火龍老闆阿 Roy， 我仲帶埋我新嘅收藏箱，少少卡嚟上 trade 啦，有啲月衣，跟住2張嘅利佳 GX， 跟住一張奇樹，同埋一張偵探比卡超。咁我其實都有啲目標嘅，就係呢一張卡啦。太晶月衣2400，就我另外再 show 啲價出嚟。最有興趣係張月衣啦，相對流通性會高啲啦。呢兩張都可以嘅，但係嗰個可能大個折頭就會大少少。其餘我自己都仲有嘅，所以就咁啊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咧有2張，頭先我攞老闆都講咗啦，有啲 liquid 啲嘅卡，即係去得快啲嘅卡，多人中意啲嘅卡咧，咁鋪頭多數會俾個好啲嘅percentage 啦。咁有啲難走啲嘅，未必會咁好啦。咁我哋睇一睇，計一計數。好，望望先。係咯，咁呢個就攞夠90都得。可以。呢度加埋sneaker 一個價值咧，就約望1600-1700度。就2400乘翻0.9。咁啊 OK。咁咧我就做咗個 trade 啦。我哋用咗3張卡，而家計翻個差價啦，我就要補翻2400嘅 cash 去換呢張太晶月衣。大概我覺得係好 fair 嘅，咁但係你留言話我聽，你覺得呢個 trade fair 唔 fair 啊？真係會好開心 trade 到呢張月亮衣背啊！我都要成為擁有太晶月衣嘅男人啦。同時等我即刻擺翻落個收藏箱先。呢個咁靚嘅箱咧係嚟自 Totem Display， 咁我下集會再詳細介紹佢呢個收藏箱嘅特點。有興趣嘅觀眾記住 follow 我啦。